清勁有先鋒，垃圾無影蹤。第3場嘅香港百燈 V 燈活動，我哋聯成咗清境先鋒嚟咗場清境嘅活動，走咗上香港最有代表性嘅獅子山，連同雞胸山同埋筆架山，一條約7公里最容易上到雞胸山、獅子山同筆架山嘅路線。途中有講有笑，再同大家分享一下清境嘅一啲點滴。嗱，又拍下，耳又拍下，我哋一齊去片下當日嘅過程同埋沿途嘅路線。集合位置，我哋喺慈雲山北巴士總站，之後沿住後山嘅山徑上到沙田坳道，終點係筆架山嘅龍恩道，全程大概7公里鬆啲啦。無論係第一次參與清境活動嘅朋友，定係資深嘅清境先，集合位置。大家好落力，多謝晒！大家估下今日我總共幾多公斤嘅垃圾？多啲，32、25、28、啱先啦，27、29、冇獎，獎你攞翻晒翻屋企，係你屬於你噶啦。反正多謝晒，咁多謝隊長呢，多謝晒大家參加，真心多謝大家參加，同埋見到大家唔係 hea 嘅，真係認真執嘅 ，OK 嚇，群眾力量好緊要嘅 ，share 出去你今日做咗嘅嘢，唔係話你要認叻，又話俾人知你有做過咁嘅嘢，等人哋知道互相感染，我覺得最緊要嘅，無論係佢之後嚟參與活動啦，或者係佢受到感染唔掉垃圾，呢啲係最緊要嘅。OK。有興趣可以加入我哋嘅清境先鋒嘅。係啊。期望喺清境先鋒入邊見到大家。係啦。亦都期望咧下次同隊長再合作。一定會，係啦，我覺得有意義嘅嘢嚟嘅。OK。好，多謝大家，俾掌聲自己。Thank you。大家好，我係隊長 Will， 身處喺呢個南排坑附近一條山徑，準備過呢個4排石山。今日玩咩咧？見唔見到個夾啊？今日咧就係我聯同清境先鋒一齊搞一個嘅清境活動，俾睇片嘅朋友做一個清境嘅初體驗嚇。今日天氣非常之熱啊，影影下個 mon 又會自己熄，所以要剔翻著個 mon 啊。今日我哋一行大概20人到啦，喺度出發，有一啲係清境先鋒嘅先鋒，即係佢哋已經好有清境嘅經驗。有一啲係因為睇片嘅關係，可能啱啱第一次參與一齊玩清境，包括我在內啊。佢哋好緊湊，一開波已經 briefing完之後即刻出發啦，開場白都冇時間講。依家我哋就沿住呢條嘅村路咧，落翻去呢一個嘅山徑入口位置，見唔見到我啷下？喺個褲頭已經有一啲收穫啊！就係呢條山徑上面嘅一啲膠樽啊、垃圾咁嘅嘢。我哋喺朗屏站匯合咗之後，要搭 K66去呢個南排坑落車，大概半個鐘頭到嘅時間。大家好，路程。戰利品呢度。隨時 follow 啊 V 一路隊長啊，佢搞活動嘅。一定會再係。加油！ 30幾度嘅天氣，一班有心人執咗30幾 kg 嘅垃圾啊！完結今日嘅活動啦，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啦。希望你同意嘅話，或者你都覺得應該係要咁做嘅，將呢個信息帶俾身邊中意行山嘅朋友，話俾佢哋知，中意行山之餘，你仲要係保護個山野嘅。OK， 今日翻到呢度啦，我哋依家要出去揾我哋嘅啤酒啦、可樂啦、魚蛋啦、燒賣啦。 拜拜，下條片再見。大家好啊！我哋今日 project 會同清境先鋒嘅正哥同埋 Jam Channel 嘅招媽一齊喺馬灣一帶進行清境活動。今日天氣咁好，一齊嚟睇下我哋點樣為馬灣清理佢嘅垃圾啦！而家釣魚嘅地方咧係特別多垃圾，咁所以其實咧。 相對，如果淨係執海灘嚟講咧，又唔算好多。但係如果上山短短3公里嘅路咧，就相當驚人啊，50公斤嘅。執垃圾嘅同時咧，咁我哋都影咗好多靚相嘅，即係我哋一路行咧，亦都可以享受大自然嘅風景啦。咁清境先鋒嘅義工朋友咧，亦都成日提我哋，可以影下相，然之後再執垃圾。 咁就啲小朋友當然好落力執垃圾啦，咁但係同時咧，我哋亦都享受咗大自然咯。咁即係希望啲郊遊朋友啦，大家其實自己行山享受大自然嘅時候咧，可能都可以攞定個膠袋，攞支鉗，都可以順手執埋大家見到嘅垃圾。咁如果所有人一齊群策群力咧，咁我哋嘅郊野咧就一定更加乾淨啦。
咁呢樣嘢咧就有今日嘅體會啦。因為我哋其實行嘅時候咧都遇到好多遊人，咁佢哋咧都沿途都鼓勵我哋啊，即係話亦都好多謝我哋今日即係做義工啦，去清徑咁樣。Put your lips on mine. I love it when we hide. Chúc大家龍馬精神，今年係馬年，我哋今日有一個好好嘅活動，係乜嘢活動你知唔知啊？執垃圾。係啊，我哋今日有一個清徑活動啊，咁我哋咧同一班好熱愛大自然嘅朋友啦，同埋小朋友一齊咧去參加呢個8路清徑馬鞍山嘅活動。咁呢個活動咧唔係淨係得我哋嘅喎，其實咧將會有200幾人參加，因為我哋有8條路線一齊行嘅喎。哇！好開心見到阿黃錦星先生阿 KS 出現啊！詹媽你好，係啊！你今日係參加呢個邊條路線嘅？今日咧再次參加呢個清徑先鋒年初3嘅一個即係8徑嘅一齊8路一齊去清徑。今日咧我就由呢個馬鞍山下邊同啲小學生甚至幼稚園小朋友一齊體驗一個清徑。大家小朋友覺得哇，點解有啲人咁亂掉垃圾嘅咧？咁樣咧就大家好有一個感覺啦。因為以後大家都自己垃圾自己帶走，保持山徑清潔，好唔好？好多謝阿 KS 嘅呼籲啊！咁大家都要保持山徑清潔啊！多謝晒你。拜拜。落山嘅過程中咧，你撞到阿 Komi 喎，Komi 係咧清徑先鋒新任嘅主席啊。係啊。參與咗清徑先鋒活動好多年啦，係咪啊？由創會到而家，由年啦，我哋因為今年10週年啦。係啊係啊，恭喜晒你哋啊！咁你覺得？轻轻有先锋，脚步踏春风，携手和感染，绿意在心中，垃圾无影踪，分类给群众，点滴间文明，花开满城红，晨光洒落肩头，晚霞映照笑容，我们同行在绿荫中，守护着片蔚蓝天空，每双手都带着温度，让美丽永不落幕。傑出義工團隊獎，咁啊亦都算係得到社會各界嘅認同啦。我咧係透過一位我好朋友加入呢清徑先鋒嘅，咁我同佢咧都好中意大自然啦，咁我就想為呢個大自然出分力，咁就加入清徑先鋒，一齊行山，就一齊執垃圾咁樣咯。本身我哋有自發上山去清徑啦，咁就之後嘅話，我哋就即係認識咗即係清徑先鋒啦。咁我哋聯同翻清徑先鋒，咁就同埋客人，咁就一齊去上山清徑。每次上山咧，我哋都會先計劃好路線，然之後咧會帶齊所需嘅用具，再區清徑活動咧。由最早期嘅大概每個月1次，到而家咧，我哋已經咧每個星期咧有2次嘅活動。如果再加埋同其他機構合作嘅活動咧，可能一個星期咧有3、4次嘅活動咁多嘅。咁而成立到依家咧，總共嘅清徑次數咧已經超過1300次，所執到嘅垃圾量咧係超過24噸。
我係 Patagonia 嘅員工啦，咁 Patagonia 同呢個清勁先鋒有做呢個長期嘅活動嘅，咁我都有出席過幾次呢個活動。咁我諗住如果譬如可能我上咗呢個清勁先鋒嘅堂啦，咁可以即係學習翻一啲常識，譬如佢都會有一啲急救啊，即係如果發生啲事件需要點樣處理啊，咁有陣時同客人出去呢個活動嗰陣時都可以帶俾佢哋覺得有安全感。最難忘嘅一次就係有一次我哋喺長洲沙灘嗰度做清灘嘅行動，咁我哋30幾個人居然可以清到50幾包嘅垃圾，我哋仲要行一條頗長嘅樓梯咁樣搬上去嘅，大家都好同心協力咁去做呢一樣嘢，亦都冇完成之後咧都冇計過點辛苦嘅，仲係好高興咁，大家好似玩緊個遊戲咁，大家喺度就嘻哈哈咁去做嘅。令我最感動同印象深刻嘅咧，就係呢差唔多10年以來咧，我哋由幾個人一路到而家有幾百嘅會員，令我發覺咧香港真係有好多咧，當然係唔需要再有清潔活動。香港嘅人嘅保護意識係提高咗，我哋就淨係享受大自然嘅樂趣，唔需要清潔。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嘅理念，我覺得係應該由小朋友開始啦。咁所以我哋都會聯同即係好多啲小朋友一齊去參加清徑，去感染身邊人。我覺得熱愛戶外運動嘅人嘅話，其實佢哋係鍾意戶外嘅風景。咁如果喺呢啲咁嘅戶外嘅風景裏邊充滿住垃圾嘅話，其實你都會覺得好唔開心。咁當你清潔咗環境，保持住個風景嘅美麗嘅話，咁你就可以繼續欣賞落去。今日清勁先鋒咧就嚟到塔門，咁我哋咧就同 Patagonia 香港 KK 嘅毅行教室、海洋拾荒者 Kitty 4個組織一齊咧淨灘清徑兼毅行嘅活動。車灣呢度相當多嘅垃圾，好多都係海洋漂嚟嘅垃圾，包括有啲漁網啦，好多嘅發泡膠，打風落雨咧就變咗好多嘅發泡膠粒，咁亦都有啲膠樽啊，同埋啲其他嘅家居垃圾嘅，仲有一啲就係好大型嘅魚桶啊、浮波啊等膠粒咧飄翻落海洋咧，啲魚類食咗入咗佢哋嘅肚之後咧，最後輾轉就落翻我哋人類嘅肚嗰度嘅。對呢個本土喺塔門裏邊嘅嗰啲牛啊，而去我哋一路執都見到有啲牛去咬呢啲而食咗呢啲咁嘅塑膠嘅廢料，點解咧？因為你見到呢度呢啲草都冇晒啦，俾人去踩到，真係好嚴重啦。咁變咗咧，佢要揾嗰啲垃圾裏邊抄嗰啲食物，所以佢喺個過程裏邊好多時都食埋落個肚度咯。今日帶咗好多嗰啲青訓嘅小朋友嚟，等佢睇到。我希望由自細培育到佢哋個思想，知道呢樣嘢，原來每一個人只要愛惜大自然，一啲廢物都唔會遺留喺郊野嘅方面，海洋嘅海岸線嗰啲都唔會有任何嘅廢物。我會同佢哋講話，喺郊區或者喺沙灘冇喺呢啲冇垃圾桶嘅地方，要自己帶啲垃圾走。我覺得好多人亂拋垃圾落嗰個沙灘度咯，因為我哋都執咗好多袋嘅垃圾，叫佢哋唔好掉咁多垃圾落沙灘咯，同埋唔好用咁多發泡膠。而家我哋面對緊嘅垃圾咧，都係好多年前嘅，都係講緊係打風之前剩落嚟啦。咁我2年前其實已經帶咗好多人嚟呢度，超過20次嘅淨灘，執咗幾百包啦。咁而家2年後再戰啦，都希望大家日常自己嚟玩嗰時都帶翻啲垃圾走啦。同埋